我啊 Jasper 啊家私佬，咁我哋又嚟到呢個屯門嘅呢個新式洋樓啦。你會見到其實個四方方咧嗰度訂做家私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度可以整個大量嘅儲物櫃喺度啦，咁亦都可以擺電視機櫃呢個位置啦。咁啲掣位唔使再改㗎啦。咁唔使再改，咁啊當然慳翻啲錢啦。咁啊可以做翻啲靚，相應靚翻少少嘅家私嘅。咁啊，轉頭你望住呢個電視機櫃上面仲有咁高空間，其實可以做翻發展翻上高嘅一啲高發展嘅家私。咁啊，定到呢邊啦。咁呢邊有咁大個位置啦，咁啱喺廚房呢個位喎，咁可以做翻個地櫃啦，或者做個拉伸式嘅一個嘅啲飯台啦。咁嗰啲咧都可以慳位之餘，仲可以做到食飯嘅功能，唔會嘥咗啦。係啦，咁啊講埋呢度喎。呢一個位置可以擺梳化或者擺你啲凳仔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位置睇落好似冇梳化位喎。咁其實咧，因為食飯擺咗凳仔呢度咧都可以嘅。梳化一排我都要犧牲下。咁啊，始終個面積有限啦。好，跟住入到嚟呢度咧，你見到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可以盡利用嘅話咧，你我就一定要用做呢個地台床㗎啦。一張地台床做翻油壓床升翻上去。呢度下面咧做翻衣櫃，仲可以有位擺地台嘢啦。咁我上面見到窗台位喎，窗台位見到咁高就唔好驚咗佢。其實咧想保留翻佢有個功能性嘅話咧，可以咁樣做嘅。呢兩邊嘅窗咧係做活動嘅話，我哋剩翻呢一度唔驚暗嘅，剩翻個櫃做雙面櫃。咁你可以儲物資源，就可以買到你自己喜愛嘅飾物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入到嚟呢度咯喎。咁有兩個選擇嘅。如果你想做小朋友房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呢度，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做床尾啦。呢度做床頭啦，做翻2尺半嘅一個嘅床啦，單人床啦，整翻嗰個細細嘅衣櫃位你 OK 啦。係啦，咁然後咧，如果你唔想擺衣櫃啦，亦都可以整地台形式去做啦。咁收翻啲嘢喺個地台邊之餘咧，呢邊都可以做翻個書台。咁小朋友嚟講咧，都可以叫做勉強合格，可以做翻個幾靚嘅家私嘅。同樣地啦，小朋友嘅書籍啊、衣物都多。咁咧，你見到啦，舊底咧會整個威亞喺度嘅。咁我再嚟做掛衫嘅用途啦，又或者呢度整翻個櫃，或者整翻個櫃俾佢，咁啊增加翻個儲嘅用途啦。基本上，如果你係唔想大裝嘅話咧，呢度都冇得喐㗎啦。咁我都建議大家慳翻啲錢，買一層樓，呢個唔係太過污糟，唔係太過惹啡，基本上咧就可以唔使用嘅。嚟到廚房呢邊啦，廚房嚟講咧，成件嘢咧都非常之四正嘅，台面4英成。咁啊啲爐面係電磁爐啦，唔中意換翻呢個煤氣爐都冇問題。咁當然啦，留意翻啦，想抽油煙機呢一度咧就升翻高㗎啦，呢個比較偏矮啲嘅，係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如果實在覺得顏色唔啱自己嘅，淨係換塊門板，咁就可以慳翻好多錢之餘，咁你都可以有個翻新嘅作用嘅。唔該曬咁多位，記住啦，訂家私記住我哋啦。